劈咗一刀啦！依家100個方，呢度複式單位買一層送一層。Hello， 龍神接阿龍啊 ！Hello， 龍神接嘉嘉。今日咧，我哋同嘉嘉咧嚟到咗我哋個吳越廣場呢度啦，咁樣帶大家睇翻一套複式嘅一個單位嘅。咁樣相信咧就話萬達廣場可能更加多觀眾朋友認識嘅，但係其實嚟講咧，吳越廣場嚟講都係一個3大商圈之一啦。係啦，咁樣同吳越廣場同萬達廣場咧係齊名嘅，但係咧吳越廣場實際佢嘅佔地面積咧係會比萬達仲要大嘅，係啦，上下有3層嘅一個商業體啦。有天虹啊、蘇寧易購啊，呢啲各方面都有嘅，飲食啊各方面都好方便。飲食樂購。係啦，咁我哋今日嚟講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吳越廣場樓上嘅一個複式單位嚟嘅。咁樣都講翻我哋一邊周邊嘅一個配套先啦。係啦。咁樣我哋先講翻下交通先嘛。喺我哋身邊呢個位置咧，就係龍海。龍海2路咧就可以通往我哋嘅深圳啊，同埋沙田地鐵站啊，同埋惠陽高鐵站嘅。而且呢度去吳越萬達廣場亦都好近嘅喎，大概係2公里嘅路程。坐車都係5-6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喺呢度住嘅話咧，就十分之方便咯。剛才我哋龍哥所講嘅個複式單位咧，就係我哋吳越廣場嘅樓上啦。係啦。龍海2路呢度咧，可以坐我哋嘅公交車可以到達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啦，同埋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嘅。到達惠陽高鐵站咧，坐車咧只需要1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達啦。去到沙田地鐵站咧，就可能有遠少少，要坐半個鐘就可以到達。而且喺我哋呢個位置啦，對面嗰個公交站咧，可以坐我哋嘅匯深樓巴13個8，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啦、福田口岸啦，同埋羅湖口岸嘅。交通都非常之方便。係啦，1個鐘就可以翻到去蓮塘口岸嗰邊啦。咁樣咧都話過關嘅朋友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直接從蓮塘口岸嗰邊咧，直達就翻到我哋呢個屋苑樓下噶啦。坐車翻嚟咧，就喺我哋呢邊嘅方向坐到下邊呢個公交站，就嗰個兒童公園嗰度蘑菇前面就有一個公交站。係啦。坐愛心樓巴就可以喺嗰個位置落車啦。係啦，交通嚟講咧就非常之方便嘅。咁樣我哋商業嘅話買餸啊各方面咧，直接就落下我哋吳越廣場嗰度裏邊嘅超市天虹超市啦。咁呢個天虹超市嘅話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啊裏邊咩都有啦，品類非常之齊全嘅。龍哥話呢度仲有我哋一個醫療嘅配套亦都好方便。醫療配套嘅話咧，喺我哋呢邊方向咧就係往澳頭方向咧就到我哋嘅惠亞醫院啦。惠亞醫院嘅話咧，其實都係算為我哋喺呢邊嘅一個3甲級醫療機構嚟嘅。咁樣呢度過去嘅話咧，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非常之方便。非常之近嘅，亦都好方便。而且我哋坐公交車都可以到達嘅。係公交車嘅話咧，大概2蚊紙咧就都係10分鐘嘅啫。而且係可以坐到我哋嘅醫院門口。係啦。咁樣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呢個長者朋友嘅。去到我哋嘅惠州市大陸人民醫院咧，可能仲就遠少少咯。遠少少，冇錯啦。大概可能坐車咧去到15到20分鐘咯。係啦。都係我哋嘅3甲級醫院嚟嘅。咁樣基本上咧，我哋個醫療啊，同埋一個交通啊，同埋一個商業配套啊，非常之完善都係一應俱全嘅。係啦，冇錯啦，因為我哋大灣嚟講，呢啲係屬於一個中心區嘅位置㗎啦，非常適合我哋一個養老居住啦，或者喺呢邊定居啊，都係冇問題嘅。而且星期天咧可以見到好多香港朋友喺呢度行街啊、食飯啊。
係啦，係啦，係啦，冇錯啦。因為我哋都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喺呢度買咗套間啦，同埋星期都會請我哋過嚟呢度食飯。係啦，冇錯。好啦，咁我哋依家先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上去睇翻我哋一個實體單位啱唔啱大家先咧，好嘛？好啦，咁我哋依家陣間見啦。大家，我哋呢就嚟咗我哋呢個吳悅廣場係啦，空中花園呢度啦。咁樣我哋今日呢就係帶大家睇翻套複式單位嘅。係，呢度係4樓。四樓嘅空中花園啦。空中花園嚟嘅。樓下呢就係我哋一個吳悅廣場啦。商鋪啊，同埋購物啊、飲食啊、娛樂啊，一應俱全嘅。總共有3層咁多嘅嚇商業體，咁樣呢非常之方便。咁樣我哋依家呢直接就可以喺呢度坐電梯落到1樓個商業中心呢度噶啦。所以話呢，買完餸翻上嚟就可以啦。幾方便。係啦，咁呢度呢過嚟呢就係我哋呢一伙啦。咁呢度端頭位置啦。咁呢邊出邊有一個公用嘅地方呢，但係呢基本上係封咗，係唔俾。呢個露台係出唔到去啦。如果係出到去就正啦嚇。好，咁我哋嚟睇翻我哋呢一個複式單位啦。咁我哋總共咧係2 lift 7伙嘅。其實咧我哋依家咧就所處於係4樓空中花園呢一個平台呢度位置啦。咁入嚟到睇到啦，呢啲成屋嘅一個裝修啊，我睇都使咗好多錢㗎，貼埋啲瓷片上牆啊，呢啲咁樣係咯，比較新淨啦，仲搞到係咪啊？好似我之前呢套單位。我記得應該係之前有放過出嚟賣嘅，但係到嗰陣時係賣120萬。我仲帶過，我記得係帶個客戶嚟睇過嘅。咁依家就唔係啦，咁依家呢就劈咗一刀㗎啦。依家100個方，呢度複式單位買1層送1層。咁我哋依家嘅價錢係幾多啊？88萬就可以拎低。88萬，嗰陣時120萬未賣甩，咁依家88萬真係。好啦，咁我哋先從入門呢度位置講翻起先。咁入門呢一個位置呢，其實係可以做翻一個飯廳嘅位置。餐廳嘅位置啦。位置可以擺翻個圓台啊。圓台。或者係長方人。6人位嘅餐廳位啊。長方人嘅餐廳位可能舊少少。咁呢個廚房位呢，廚房呢就做得比較細啦。比較細啦，如果擺埋呢個雪櫃喺呢度呢，就好硬淨啦。我覺得就比較細啦咁勉強一個人煮嘅話呢，就大隻都難伸得開感覺。可以放翻出客廳呢個位置因為佢有預留呢個插座位嘅。如果放出嚟咁樣啦，可能個位置去。廚房空間比較大嘅咯。冇錯啦，咁因為依家咁望到個廚房呢，就比較細咁我哋呢一個客廳位置呢，正常呢，我哋睇咗好幾套複式單位呢，咁上邊呢，佢係架空咗上去嘅。咁我哋呢邊未有啦，咁佢係搭咗板啦。咁做多咗個房間嘅樓上如果正常嚟講做到吊空咁樣呢，咁嘅感覺呢就比較大氣好多啦。都睇翻係啦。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嘅位置呢，大概有個3.6米嘅一個區間啦，就係一個正區間3.6米左右嘅。不過我哋又好似掉咗天花咁樣落嚟呢，就好似感覺有啲壓抑。有啲低啲咯，有啲壓抑啦。反正我哋可以喺客廳呢度直接就可以出到我哋個花園位置。係啦，咁呢個花園呢，就係通返我哋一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啦。係啦，而且呢，而且呢個面積呢，就可以俾到我哋自己使用嘅。咁我哋呢度呢，如果話係中意啲種下啲嘢呢度位置呢，呢一忽地都係可以利用返嘅。可以種下花我哋都可以自己種花菜花種啲青菜都好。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度就多咗一忽咁樣嘅電量啦再睇翻我哋瞓覺嘅地方先。咁我哋1樓都有2個房間嘅呢一間房呢，就係我哋嘅第一個客房啦。咁呢間客房係可以睇到業主未有入住過嘅痕跡嘅，都係好新淨。好，基本上就擠嗰啲雜物啦，嗰啲嘢喺呢度啦。呢個房就空調都未有裝，因為佢係全屋都係嗰隻中央空調嚟嘅。係啦，咁我哋1樓呢都仲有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咁樣
三段式啊、乾濕分離啊、衛浴啊呢啲全部都冚唪唥都搞好晒㗎啦啊！咁啊呢啲好似啲趟門都係有嘅。唔需要加裝嘅。啊，基本上咧就係可以直接搞衛生就拎翻入住㗎啦嚇。呢邊係第二個房間。第二個房間。第二個房間咧，佢係放咗個米半嘅床，做到衣櫃。可能呢個位置問題啦，做衣櫃可能會窄少少啦，佢就放咗兩隻床頭櫃。呢個窗戶咧都係看住嗰個花園中花園嘅，朝南向係。我哋7月就望出嚟就係朝南㗎。啊，咁好似不過唔緊要喎，嗰邊房冇衣櫃，可以做衣帽間喺呢個位置咯。都可以啊！如果人唔多嘅話咧，都呢度位置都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嘅。啊，好啦，咁我哋呢個係複式單位啦，即係等於有2層嘅，買一層送一層啦。我哋上樓上睇下。啊，我上嚟睇翻我哋上面樓上究竟係點樣先？哇！呢個樓梯都做得好好啊！全部瓷磚，全部貼晒瓷磚嘅。啊，包括呢啲美縫都全部做好晒嘅。咁啊，二樓呢個位置咧，其實佢都係一個真複式嚟嘅，不過佢係吊咗頂嘅啫啊，吊咗頂嘅其實樓層嘅高度咧都係有2.8米左右嘅啊，真複式嚟嘅。啊，跟住嚟呢度位置，呢邊係做咗個儲物間。呢度係一個雜物房咁樣咯，可能即係平時放啲嗰啲雜物啊，或者嗰啲咁樣擠不落呢度。係大點廚房一樣嘅面積嚟嘅。係啦，咁啊就做唔到放床咯。呢度有咁多房間都可以唔使噶啦。呢邊咧，呢個位咧可以做客廳，亦都可以做房間。佢有個門嘅，做房間一樣係可以。推拉門我可以睇到，可以睇到呢個門咧都係業主抌咗本落去做嘅喎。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做翻個麻雀房喺度啊！中意打下麻雀仔嘅話咧，喺呢度。又唔影響到其他瞓覺喺呢度窗戶咧呢邊打開啊！如果有人食煙啊或者咁樣可以喺呢邊通下風咁樣都仲係 OK 嘅係咪啊？係啦。啊呢邊咧佢做咗個騎樓，作為一個晾曬區喺呢度啦。洗衣機都係放喺呢個位置。2樓就放咗係啦。仲有一個洗手盆嘅。啊洗衣台係啊。睇得出嚟都係業主自己整嘅。大理石嚟。係啦，冇錯啦。咁呢個房間嘅都睇翻自己點樣利用翻都冇問題。亦都可以做客廳，因為呢度有插排，可以做客廳放電視都可以嘅。呢邊咧就有預留咗放床嘅位置，放個米半嘅床係。啱好1.8米就放1.5米嘅床位，都可以睇。大家點樣利用啦呢個房？好，自己度翻點樣做。係啦。啊，咁樣呢度有另外一間房間咧，咁呢間房咧就係定製咗成排一個衣櫃啦，呢啲啊，咁呢邊有啲業主嗰啲嘢喺度啊。衣服喺呢度。係啦，冇錯。咁都同樣嘅，都係採光都係冇咩問題嘅。雖然話係我哋4樓依家屬於5樓咁樣噶啦啊。咁望出嚟咧，都係冇咩遮擋嘅。呢個咧房間咧就業主做咗個衣帽間嘅，佢冇放床，仲有一個呢個辦公台，係啦，就可以做辦公使用嘅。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話，亦都可以攞嚟做書房咯。好。咁啊呢個呢邊上嚟咧，佢就只得一個衞生間啦。咁同樣嘅都係3段式嘅一個衞生間啦。咁呢間房嘅話咧就業主自己住過下噶啦，係住過下噶啦，咁都係冇做啊，因為佢人應該唔係話好多，我睇佢都冇點樣作為個訂寫櫃啊各方面嗰啲嘢啊，可能如果大家有需要都可以做嘅，移一移嘅床位佢都移翻過少少都有嘅，都得嘅。冇錯，咁啊睇翻大家個需要啦，跟住人多嘅話咧，好似呢啲咁樣改造一下，少咧就好似呢個房咁咯，做個衣帽間咯。係啦，咁啊好似呢個業主咁樣嚟做。其實如果話人多與少咁樣嚟做睇啦，咁但係價錢嘅話咧，其實都係比較吸引㗎啦。當其時佢120萬都冇賣嘅呢個單位，所以話咧到依家嚟講咧，又平咗20-30萬出嚟啦。而且就買一層送一層喎。啊！喺5月呢個地理位置。冇錯啦，呢個地段位置咧就非常之唔錯嘅啊！加上咧我哋樓上樓下就商業啦，我哋樓上咧都係70年嘅一個。紅本嘅一個產權嚟嘅，我哋基本上咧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嚇，包括咧就係手拖手過戶都可以啦，或者可以做到按揭啊，或者存款，都可以，都冇問題。咁啊，存款嗰個價錢仲可以增一增。好。
依家掛咧就88萬啦，100個方啊，總共可以計一計條數，差唔多有6個房間嘅。係啦。啊，都係完全夠需要用嘅。喺吳越呢個位置買一層都要成100萬。係啦。而且呢個單位咧就係買一層送一層。係啦，冇錯啦。咁啊，我哋好啦，如果即係話中意呢啲咁樣個複式單位咧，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同嘉嘉兩個嘅，亦都可以上嚟呢度實體單位嚟參觀翻嘅。好啦，我哋今期先介紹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拜拜。